175咁樣數據靚咁樣，叫大家低位買揸住啦。我話正股咁樣，咁直升咗幾咁多棍，你點會淨係得沽唔可以揸？睇片之前記得撳開呢個鐘仔 ，subscribe Tasty Money YouTube Channel， 以後有新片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係嘛？我見今朝新聞翻嚟啦，有啲觀眾話咩廣告好快啊，咩成啦。而家又係阿江良又話廣告咩只能夠沽冇得揸。其實港股你今朝嘅26,000幾，甚或至就算而家嘅呢個位都唔係好差嘅啫喎。咁之前做過啲25,000又彈翻上嚟26,000，但係其實即係你睇住啲油價或者你even睇埋美股，咁都唔會衰得過外圍啦，起碼係嘛？咁騰訊咁樣500蚊彈上嚟578咁樣，點會只係得沽啊？唔可以揸啊！3750咁樣500蚊升上去成700蚊咁滯，點會只係得沽啊？冇得揸啊！1211咁樣，即係雖然喺低位橫行好耐，咁你齋買嘅啫，擺喺度嘅啫。咁跟住琴日都大爆張啊！點會淨係得沽啊？唔可以揸啊！175咁樣數據靚咁樣，叫大家低位買揸住啦。我話正股咁樣，咁直升咗幾咁多棍，你點會淨係得沽唔可以揸啊？喂，好多例子喎，大佬，你買啲乜㗎？係嘛？OK。未必會去玩啲即係挨近100天或者26,000呢啲位，未必會去玩啲權重咯。係啦，即係你話700咁樣，你當然你話你今日你買得嘅，你可能係要博埋業績，係嘛？咁同埋今日都明顯地700就唔係好有力啦，已經去到個位等業績啦咁樣，咁好難強求啊！即係我覺得700你升咗一陣，咁而家係中間位啦，係嘛？即係你由500蚊升到580。咁而家大約係中間位等出業績，咁當然你係即係之前有喺低位食過轉，咁回咗啲，咁你話你想去玩業績嘅話，咁就贏過嘅，咁你可以試咯，係啊。咁700業績理論上次都係比較好多時候都係開圍式，就係唔喐嘅業績後，我曾經記得嚇。咁因為佢個業績都係比較容易估啦，遊戲啊各樣嘢收入，咁最主要係睇嚟緊 AI 啊 CapEx 啊嗰啲嘢會唔會有啲市場上嘅睇法啦咁樣，咁通常都係比較穩健嘅700。OK， 咁另外阿白卡就話咩今朝高追牛又奶咁樣，咁嗱我由11點開始，雖然我哋唔係計正最靚㗎11點嘅時間，因為你掂100天線其實係10點零係嘛，咁我哋11點咧就已經係261嘅啦，嗰陣時就唔係262嘅，縱使係咁。我係由11點開始，除咗叫你哋試紅，就叫你哋就要避下，今日就唔好搞，唔想搞，亦都係有權重嘢。咁你今朝你失驚無神屎忽行走去100天線26,100、26,200走去開隻權重嘅騰訊，仲要係近排彈咗嘅，咁你自己計翻個贏輸面嘅啫，即係唔係話馬後炮係嘛？即係你咁樣去計數嘅啫，咁咪代表個時差。你買得唔靚啊嘛，大佬啊，你個時機係嘛？即係公平啲講句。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！記得撳埋呢個鐘仔 ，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Tasty Money 港股直播室，將賺錢變得輕鬆簡單。